生炒排骨啊，到底係先飛水定直接落鑊炒呢？如果你連排骨都唔識點處理啊，咁真係生個叉燒好過生你咯。好多朋友咧都中意食排骨噶噃，但係我夠膽講啊，99%嘅朋友都唔知道點樣正確處理排骨。如果你以前炒出嚟啲排骨啊，硬係硬邦邦又老又柴，咬都咬唔喐啊，仲有一陣啊，哇好難聞嘅嗰種豬騷味啊！嗱，因為咧你冇掌握好啊呢個正確處理排骨嘅方法，點樣調味啊都係嘥氣啊！嗱，我屋企咧從我爺爺嗰代開始咧，就一直開緊呢一間餐廳噶噃，傳到我呢代差唔多有成60年啦。嗱，各位啊街坊嘅支持，我哋可以話就係越嚟越做得越大，先有咗而家咁樣嘅成就，真係非常感謝各位街坊嘅支持噃。嗱，今日我將我哋嘅招牌生炒排骨做咗60幾年嘅一個配方免費攞出嚟分享俾大家，等大家喺屋企都可以整到鹹香適中、軟爛入味、好食又靚仔嘅一個生炒排骨。嗱，首先新鮮嘅排骨咧係絕對唔使飛水嘅，你只需要咧用個淡鹽水加少少生粉，咁樣攪均勻佢，將個排骨擺落去浸翻佢10分鐘，排骨裏面啲污糟邋遢嘢咧冚唪唥咧都可以浸出嚟洗出嚟噶啦，咁樣整出嚟嘅排骨就唔會有腥味啦，營養亦都唔會流失嘅。之後用啲清水洗乾淨個排骨，再俾少少油燒紅個鑊，排骨倒落去炒，咁樣個鑊咧就先唔會黐。之後轉細火炒到個排骨表面微微焦黃，食起嚟先會更加之好食嘅。然後落薑蒜炒香佢，可以食辣就俾2粒辣椒仔，之後再咁樣滴翻2滴生抽上去上下色。呢個時候重點嚟啦噃，大家一定要做好筆記啊！調味就一定要放呢一個我哋一直用緊嘅秘製小炒醬。如果話以前你炒餸嗰陣淨係識得放蔥薑蒜或者雞精味精嗰啲去調味嘅話咧，你炒出嚟啲餸真係又唔好睇又唔好食嘅。炒餸嘅時候你只要放呢一樣嘢，唔理你炒乜都好啦，都會係色香味俱全噶。唔理你炒肉啦、豆腐啦、茄子啦、回鍋肉啦、魚香肉絲啦，定係生菜各種嘅一個家常小炒，都會非常之好食嘅。肉類啊、素菜啊都可以去炒噶噃。全屋企人真係食到舐舐脷啊！用佢嚟炒餸真係非常之慳時間又慳工嘅。炒餸唔好食嘅，平時又唔識點樣放調味料嘅朋友揸緊時間去嘗試下呢一個小炒醬啦喂，係我哋粵菜大師傅用10幾種香料，根據正宗嘅一個比例配出嚟俾你嘅。經過好多次反覆嘅試驗啦，得到無數客戶一致好評，適合我哋廣東大眾嘅口味。做呢個生炒排骨，最後一步咧就係放一殼佢，然後炒均勻。趁住啲排骨唔注意嘅時候，加入適當嘅熱水沒過啲排骨。之後慢慢燜翻佢10分鐘左右。出鑊之前滲翻啲蔥花，哇咁就非常靚仔啦！做法非常簡單又好食噃。好餸飯啊！你老公咧同埋你屋企個小朋友都會爭住嚟食嘅。如果話你都想食我哋呢一個生炒排骨嘅味道，你可以點我頭像噶噃。有個商品櫥窗響度，我哋呢個秘製嘅小炒醬咧就準備好喺裏面俾大家啦。趁住而家有活動帶翻啲翻屋企試下啦。